歡迎進入呢個語言智力單元。橙有冇識過橙啊？橙就係金骨屬嘅植物，好甜咩？Orange，orange，橙橙梗係橙色嘅咯。果汁、果汁有咩果汁？juice 嘅啊，除咗果汁之外，菜汁都係可以叫做 juice 嘅喎，咩汁都可以叫做 juice 嘅喎，係咪？呢度有菜汁，有果汁梨、梨又叫做有讀音，亦都可以係梨。呢個係梨食嘅梨，pear 呢個字，pear 就係梨啊。呢個係咪啤梨啊？西瓜、西瓜 watermelon、watermelon，water 就係水啦，watermelon 西瓜，因為好多水，所以叫做 watermelon。葡萄、葡萄即係我哋話提子就係葡萄咯。咧，黑提、紅提、青提都有，呢個係黑色提子，全部都係甜嘅。香蕉、香蕉，香蕉，banana，香蕉。香蕉係芭蕉科。蘋果、蘋果 apple、apple 蘋果呢個係中國蘋果咧。美國蘋果就通常殘留農藥最多，最好就唔好食美國蘋果啦。木瓜、木瓜都係原產於中國嘅喎，後尾係誒 papaya、papaya 木瓜。雖然叫做番，又叫做番木瓜，實際係喺中國原產地嚟噶。李子、李子呢個李子好細嘅，plum 布冧喺香港譯做就係 plum。李子嗱呢啲都係叫做 plum。青色嗰啲唔係喎，青色叫做 green grape 嘅喎，英文唔同喎。櫻桃、櫻桃 cherry、cherry 櫻桃就係呢啲，我哋話車厘子就係櫻桃啦。番荔枝、番荔枝 sugar apple 好似係糖蘋果咁嘅 sugar apple 番荔枝，係咪都番荔枝啊？甜瓜、甜瓜，所有瓜甜嘅味嘅甜味嘅瓜，melon 都係叫做 melon，係咪？呢個臭皮瓜、新疆蜜瓜。柑、金同橙同埋桔都係金桔屬嘅植物。柑有冇食過 mandarin、？Mandarin orange Mandarin 即係中國orange 即係橙，中國橙啲英文係有啲搞笑嘅。柑柚子、柚子 pomelo 柚子，即係最勁嘅梗係沙田柚啦，好甜噶嘛。我係蘋果。我吃蘋果，我食蘋果啊！apple、嘢正呢噃，哎呀，係咪可以咁咬咧？呢個係華盛頓蘋果嚟噶，咁樣咬係點啊？唔得噶，越食就越多病噶因為佢殘留農藥太多啦，所以就算批咗皮沖水10秒，仍然都係殘留農藥好多嘅，所以最好都係唔好食美國蘋果，食其他啦，食內地噶啦，食日本啦，等地啦。你吃橙、你吃橙，你食橙啦，要剝皮嘅咩？或者切開嚟食都得。you eat an orange、You eat an orange，橙。詩詠鵝、駱賓王。
阿駱賓王7歲寫嘅詩詠鵝，即係歌頌啲鵝啦。鵝鵝鵝，鵝啊鵝，曲項向天歌。曲項就向天歌。我哋話頸就係講前面嘅，後邊咧叫後頸咧叫做項。咁但係啲鵝梗係彎字條後頸咁樣向天唱歌咯，所以叫做曲項向天歌。白毛浮綠水。白毛浮綠水，啲毛喺度浮緊綠水，當然講成隻鵝咯，成隻白色嘅鵝喺度浮喺個綠水上咯。紅掌撥清波。紅色嘅掌，鵝掌就撥住清清嘅水波，係咪？哦，詠鵝，駱賓王7歲寫嘅。曲項向天歌，白毛浮綠水，紅掌就撥清波。哥，我是一個大蘋果，我是我是一一個大大蘋蘋果，果，個孩子都愛我，又又香又甜又好吃，天真的小臉像太陽，大家快來吃多個，笑面像個大蘋果。大蘋果識唔識唱啊？我哋再唱一次好唔好？我是一個大蘋果，個個孩子都愛我，又香又甜又好吃，天真的小臉像太陽，大家快來吃多個，笑面像個大蘋果。蘋果點解一邊紅一邊青青地啊？咁啊，梗係呢邊曬咗太陽啦，呢邊係背住太陽咯，青色未熟咯。天才兒兒童 童 EQ EQ 高，高，小小學學家界一對證證明的明的事實。事實，為什麼不令你的孩子做到最好呢？中國科學研究院啊，比對12歲同埋普通12歲嘅天才同埋普通嘅首歌，發覺佢哋咧，無論係友誼關係啊、家中嘅親子關係啊、兄弟姊妹嘅關係啊，反應都比正普通嘅細路係高2、3年嘅。所以你見到啲聰明嘅細路哥成日都中意同大啲嘅小朋友玩噶喎。欣欣，欣欣，